入住醫院。辛唔辛苦快，啊？我辛苦，因為佢好快想，最後嗰幾個鐘啦，佢出得好快啊。Is it cold outside? 佢突然開得好突然，因為我由6點鐘入院。佢基本上由唔同，我都叫佢8點半俾咗啲藥我，因為我哋走嗰陣等時都冇事佢快啲啦。係啊，咁之8點半到12點都仲未痛，佢12點一過咗12點之後好急你想跌得好行痛得好緊要。佢話好啊，跟住由12點至1點即刻開咗3、4佢度，話好嘢，跟住就由2落床去到由1廁所點半話，開始 push 到2點08分咪出世咯。跟住話唔得啦，佢想落嚟啦，跟住由嗰度開始就痛，即刻話即刻嗌麻醉師嚟咯。不過呢個大個人嚟㗎，足足2磅。咁我即刻嗌麻醉師，跟住1點半6磅開始推12安士，